哋做晒功課未呢？就算係做晒功課，或者係放緊假，都好應該勤力啲溫習下噶噃。所謂溫故而知新啊嘛。嗱，你哋咁乖，等我講個古仔俾你哋聽啊嗱。喺好耐好耐之前，有一個國家叫做珊瑚國嘅，嗰度嘅國王已經好老噶啦。本來佢係有個女嘅，但係當呢位小公主喺1歲生日嗰日，突然間離奇失咗蹤噃，就算係點樣想辦法都揾唔到佢返嚟。咁皇后當時就係因為傷心過度就病起上嚟啦，後來仲死咗添。時間過得真係快，一直又過咗18年啦，但係公主嘅下落仍然揾唔到喎。咁國王亦都一日老過一日啦。為咗冇人承繼皇位呢個問題，國王時時都非常之傷腦筋。咁有一日呢，突然間有一位先知嚟求見啦。參見國王，願國王身體健康喎。你有咩事要嚟見我啊？我因為知道國王近日心事重重，特別入宮嚟見下國王啫。你真係一個未卜先知嘅先知。咁相信你都知道我為咗咩事咁唔開心噶啦。當然知啦。國王係為咗繼承皇位嘅問題而傷腦筋唔開心，係咪啊？咁仲有呢？仲有嗰位失蹤18年嘅公主咯。冇錯，先知，你可唔可以預先話俾我聽呢？哎呀，國王啊，其實呢2件事咪即係等於1件事。咩話？即係等於1件事啊？我唔係幾明白噃。只要有人繼承你嘅皇位，咁嗰個人呢就可以同你揾翻失蹤咗18年嗰位公主翻嚟噶咯。係真嘅？係啦，咁係邊個啊？咁而家佢喺邊處？你話俾我聽啦。你唔使咁心急嘅，呢個人啊，佢自然會喺你嘅眼前出現噶咯。呢個人自然會喺我眼前出現？咁究竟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先至得㗎？啟稟國王啊，佢係一個充滿智慧、機警、識得睇天文變方向嘅人。無論喺音樂啊或者武功啊，佢嘅成績都係咁出色，係一個博學多才嘅人嚟噶。你咁樣講法，即係話佢係一個賢明嘅好國王啊？係啦。佢幾時先至出現啊？大概係喺10日之內啦。不過咁，當國王你見到佢嗰陣呢，佢好特別嘅，因為佢只係着住1隻鞋嘅啫。1隻鞋啊？咁即係佢另外1隻腳就冇鞋着噶啦噃。冇錯啦，呢個人啊就係珊瑚國嘅未來國王咯。咁佢啟稟國王啊，我只可以講住咁多俾你聽咋。其餘嘅呢就上天會為你安排噶咯。包括珊瑚國嘅公主啊？冇錯，佢亦係未來嘅珊瑚國皇后。國王啊，我都要告辭啦。上天會為你祝福噶。先知啊，先知。10日之內，呢個人淨係着住1隻鞋嘅。原來頭先發夢，奇啦！頭先好似明明有人同我講嘢咁，又推我去見國王叫我去見國王做咩呢？仲叫我一定要沿住道河行添，真係奇啦！
我連續幾晚都發同樣嘅夢㗎。見國王，見國王，唉，叫我去見國王做咩呢？好啦，去就去啦，沿住渡河一直行去皇宮。唉，好，就照住吩咐去試下先。都已經過咗8日啦，仲未見先知話嗰個人出現喎。唉，我啊真係冇耐性喺皇宮度等啦，我要出去周圍巡視下先至得。其實我都好耐冇去睇下啲老百姓嘅生活成點噶咯，我都好應該去睇下佢哋嘅。唉，係咁沿住呢度河行咁耐都未到嘅，而且皇宮喺河嘅對岸，我點可以過去呢？你可以過河噶？點解呢？點解有聲嘅？邊個？係邊個啊？呢度冇人啊？點解我頭先好似聽到有聲嘅？唔通我聽錯？傑克，係我叫你過河噶。你知我名嘅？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先知，你要相信我係唔會害你嘅。條河咁闊，你叫我點樣過去喎？呢度係冇橋又冇船。你係唔係怕有危險啊？當然啦。咁你就勇敢啲啦，小傑克。好啦，咁我游過去啦。你係咪以為條好深啊？乜好淺嘅咩？冇錯啦，小傑克，你而家駕水過去就得噶啦。啊？間水過去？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啊，係喎。到膝頭哥水，真係唔係幾深嘅啫喎。好，我就咁行過去啦。啲水流都幾急喎。啲水流雖然係好急，但係傑克佢並唔怕危險，好勇敢咁間水行過去。不過佢左腳嗰隻鞋呢，就俾河水沖咗去咯噃。而家嘅傑克只係着住一隻鞋啫，佢都唔怕艱難，係咁趕路向住皇宮嗰度前進啦。點知仲未去到皇宮，只係入咗皇城冇幾耐啫，就遇到國王出巡。珊瑚國嘅國王一見到傑克啫，就立即叫侍衛帶咗佢回宮啦。等出巡之後，返入皇宮第一件事就立即叫人帶傑克嚟見自己啦。小人傑克叩見國王。你起身啦，傑克。點解你淨係着住一隻鞋嘅？咁另外嗰隻呢？係咁噶，國王。我另外嗰隻鞋喺過河嗰陣時俾河水沖咗去啊。哦，原來係咁啊嘛。係啦，你嚟皇城做咩啊？
我係想嚟叩見國王，希望國王安排一份差事俾我做噶。咁你想做咩啊？我可以睇天文變方向，無論音樂啦、武功啦，我都識多少嘅。國王，咁你認為我可以做咩事啊？果然就係佢。喺我未派任何官職俾你之前啊，傑克，我可唔可以考下你呢？因為我需要證明下你嘅能力。好啊，國王，咁請你吩咐啦。如果你能夠完成任務，我嘅皇位呢都可以讓俾你。咁即係叫我做國王？冇錯啦，不過咁喎，要你成功咗翻嚟先至再講。係，多謝國王。嗱，你聽住啊吓，喺南海有一笪地方叫做神秘島，島上邊有一件寶物金羊皮。你如果能夠攞咗佢翻嚟呢，咁你就有資格做珊瑚國嘅皇位繼承人啊！金羊皮，就喺嗰個島上面啊！冇錯啦，呢塊金羊皮就掛喺一棵樹上邊，而樹下邊啊就有一條兇猛無比嘅火龍守住。只要有任何人一行埋去啫，佢就會即刻冇命噶啦。你怕唔怕？我唔怕噶，我一定要攞嗰塊金羊皮翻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一言為定。我希望你成功。多謝國王。國王就派咗一艘船送傑克去神秘島啦。經過咗一段航行之後，嗰一隻船終於到達神秘島咯噃。船上邊嘅人因為怕有危險，所以佢哋都唔肯陪傑克上岸，只係留喺船上等候傑克嘅消息啫。出乎意料之外，傑克一上咗岸，行咗冇幾耐啫，就見到有兩個人迎面而嚟咯噃。呵呵，青年人，歡迎你嚟我哋呢個神秘島。你哋係？我就係呢個島嘅國王，佢就係公主。我叫做瑪利亞，歡迎你。國王、公主，你哋好嘛？我叫做傑克啊，我係喺珊瑚國嗰度嚟噶。珊瑚國？唔通就係佢？你係嚟攞金羊皮噶係嘛？係啊。國王，你點知噶？好多人嚟親都係想攞呢一件稀世奇珍噶咯。青年人，我勸你仲係放棄好啦。幾多人嚟過，佢哋都係好似你一樣想攞金羊皮嘅，但係都唔成功。唔止話唔成功啊，而且仲連命都冇添啊！佢哋就係死喺呢度噶啦。你仲係走吧啦。唔得，我一定要攞呢塊金羊皮翻去噶。咁啊？好啦，既然係咁啦，咁啊聽朝一早你嚟比武場，我啊試下你個本領先啦。如果你連我嗰關都過唔到嘅呢，咁就無謂去送死啦。好，咁一言為定啦。好，聽朝比武場見啦。瑪利亞，走。係，國王。傑克認為，既然神秘島嘅國王要考驗自己，而自己又唔知塊金羊皮掛喺邊度，咁就唯有翻上船，等聽日考驗完之後，先至再講啦。點知就喺呢一晚，傑克正預備抖足精神，好嚟應付聽日嘅事嘅時候，瑪利亞公主又偷偷走嚟揾佢噃。傑克，傑克，都咁夜啦，邊個叫我呢？傑克，傑克啊，你出嚟啊！好，等我出去睇下先。傑克，呢邊啊，嚟啊！瑪利亞公主，冇咁大聲啊！你咁夜嚟有咩事啊？
你係咪真係喺珊瑚國嚟噶？梗係真噶啦！你以為我講大話咩？唔係啊，不過傑克，我好佩服你咁勇敢。今晚我嚟係特別幫助你噶。哦，真係嘅？啊，嗱，我呢度有一樽魔水同埋一塊魔石，可以喺聽日幫你解決困難噶。點解你要幫我？我走啦，祝你幸運。魔石、魔水，佢哋有咩用嘅呢？國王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哈哈，青年人，你咁早就嚟到啦？點解呢個比武場上面一個人都冇嘅？一陣你就知噶啦。點啊？準備好未啊？而家開始過我嘅第一關咧。好啊，咁請國王你吩咐啦。嗱，我想你同我制服一隻蠻牛啫。哦，要我做鬥牛勇士？我呢隻牛呢，有成5000斤重嘅喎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國王，你出嚟做乜嘢啊？我嚟睇下熱鬧嘅。好，仲未開始，不過就快噶啦啊！我哋過嗰邊睇下嗰位鬥牛勇士可唔可以制服我哋嗰隻5000斤重嘅蠻牛啊？係，國王。傑克，你可以用嗰樽魔水嘅。瑪利亞，係魔水，佢可以幫我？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呢隻5000斤重嘅蠻牛係咁向傑克衝過嚟，哇，犀利啦！好似一陣風咁，叫傑克點制服噃。不過唔怕，好彩得到公主預先指點。只見傑克一面閃避，一面開咗嗰樽魔水，向住呢頭蠻牛係咁潑過去。真係神奇啦！啲魔水滴咗喺隻蠻牛身上啫，竟然成隻軟晒，冇晒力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唔使怕你啦。咁傑克就趁住呢個機會，立即衝上去抱住個牛頭，雙臂一用力，哇！成隻5000斤重嘅蠻牛就俾佢馴服咗咯噃。好嘢，好，好，算你成功啦。我已經過咗第一關啦。不過你唔好忘記啊，仲有第二關噶喎。最後一關。國王，希望你遵守諾言。我過埋呢關之後，你要話俾我知金羊皮喺邊度噶？得，我一定會遵守諾言嘅。嗱，呢度有一大盤龍牙，你拎過去插喺嗰啲泥土樹啦。哦，就係咁簡單。你插咗嗰啲龍牙喺啲泥土度之後呢，佢哋好快脆就會生長成好多武士噶啦。咁嗰啲武士就會一齊嚟攻擊你噶。咁係咪要我打贏晒佢哋，咁先算成功啊？打贏晒佢哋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任何人都唔夠嗰啲龍牙武士打嘅，你會成功。傑克啊，呢啲石頭你唔好睇小佢啊！我明白啦。佢真係一啲都唔怕。國王啊，如果佢可以抵擋嗰啲龍牙武士，你真係話俾佢知金羊皮喺邊度啊？佢過得呢關啊，都唔過得火龍嗰關呢。唔好嘈住，唔好嘈住啊！以為佢真係殺咗嗰啲龍牙喺啲泥土度喎。哇！真係喺泥土中生長出咁多武士喎！哇！我成千人，我一個人點抵擋得住呢？怪得國王話
原來呢粒魔石嘅功用呢，就係要敵人失去理智，等佢哋自己打自己嘅。經過一輪自相殘殺之後，所有嘅龍牙武士都死晒，而傑克竟然平安冇事噃。奇怪啦，佢點會令到佢哋自相殘殺嘅呢？瑪利亞公主，國王，或者佢預先得到仙人幫助呢？國王，我2關都過咗啦，而家你應該俾我去攞金羊皮啦。哼！但係金羊皮有條最兇猛嘅火龍看守住，你唔怕死就去攞啦。不過我就希望你考慮清楚，無謂白白送死啊！係咯，傑克，你考慮下先啦。而且你今日實在太攰啦，你都係翻嚟休息一晚，聽日再嚟先至講啦。公主，你咁夜嚟又有咩事啊？國王要殺你啊！佢要殺我？傑克，我帶你攞金羊皮啊！佢就喺嗰邊嘅樹林嗰度噶。你同埋我去？當然啦，我幫你應付嗰條火龍啊嘛！快啲啦，如果唔係趕唔切嘅啦，你跟我嚟啊！依家就去啊！係咧，你仲要喺天未光之前就要離開呢個島噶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都唔可以離開噶。公主，點解你要幫我？我佩服你嘅勇敢咯。傑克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遲下先講啦。你跟我嚟啦，快啲！好啦好啦，咁你帶我去啦。前面就係噶啦。哇！前面樹上面金光閃閃咁嘅。咧，金羊皮就係掛喺嗰度噶啦。哦，過去啦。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你見唔見啊？樹下邊有一條巨大嘅火龍喺度噶，只要你再行埋一步咧，佢就會撲埋你嘅。仲有啊，噴啲火，咁嗰陣時你就好快冇命噶咯。咁我有咩辦法可以攞佢落嚟啊？你唔使驚嘅，嗱，我呢度有一粒魔珠，可以將呢一條火龍催眠嘅。你拎去試下，小心啲啊！好啦，小心啲啊！佢撲過嚟啦，你快啲拋高嗰粒魔珠啦！喂，公主啊，得唔得？佢好似仲惡咗啊！好彩佢冇噴火出嚟啊！你再拋高啲啦！得啦，就嚟得噶啦，繼續努力啊！得啦！粒魔珠真係神奇啦，條火龍居然瞓着咗！你快啲爬上去，攞咗嗰塊金羊皮啦！而家我個心先至定啲嘅咋。我哋隻船離開你哋神秘島好遠噶啦。係啦，公主，為咗我要你同父王分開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佢唔係我父王嚟嘅。哦，佢唔係你父王？佢係一個術士嚟嘅。我都係最近先知道我嘅身世嘅。為咗想離開佢，所以我先至冒險偷咗佢啲法寶嚟幫你噶。其實亦即係幫我自己。哦，咁你要去邊度啊？我可以送咗你先噶。唔使啊，我跟埋你一齊翻去珊瑚國就得噶啦。哦，原來你都係珊瑚國嘅人嚟噶。今次真係多謝你啦。如果冇咗你嘅幫忙，我諗我真係永遠都冇辦法攞到呢一塊金羊皮噶。其實憑你嘅勇敢同埋機智，正義之神係會幫助你嘅。父
唉，你真係可憐我。父王，佢真係珊瑚國嘅公主？當然啦，佢係如假包換，係我嘅乖女嚟噶。咧，佢手臂上嗰粒痣呢，我永遠都唔會忘記嘅。傑克，我真係多謝你，令到我哋父女團聚。父王，好彩你派傑克去攞金羊皮咋，如果唔係，我唔知幾時先有機會翻嚟見你咯。冇錯啦，傑克，金羊皮呢件稀世奇珍，你都可以攞翻嚟，你即係通過咗我嘅考驗。由聽日起呢，你就係珊瑚國嘅新國王啦。國王，我你放心啦，你會係一個好國王嚟嘅。恭喜你啊，傑克！其實都係多得你咋。哦，好咯。如果你兩個係喜歡嘅咯，仲可以喺登基嗰日一齊結婚，成為我哋珊瑚國嘅新國王同埋新皇后添噶。多謝國王。父王，唉，呢塊金羊皮呢，就送埋俾你哋當係紀念品啦吓。傑克同瑪利亞呢一對有情人，終於成為珊瑚國嘅新王新后啦。喺老國王嘅指導之下，佢哋打理得珊瑚國整整有條，咁人民亦都過住啲幸福嘅日子，而國家呢，而一日比一日咁興盛。提起珊瑚國，附近嘅國家冇一個人唔知，亦都冇人敢侵犯佢哋，從此過住國泰民安嘅幸福生活啦。拜拜。